各位街坊，今次呢個咧真係福利夠晒大啦！佢唔單止抵買啊，而且食咗咧對身體好有益㗎。講真㗎，我哋平時咧喺屋企煲糖水啊、炆肉嘅時候咧，千祈啊唔好再喺超市買嗰啲散裝嘅冰糖啦。配料表又睇唔到，入邊加咗咩落去咧，真係唔知㗎，真係唔夠膽食落嘴嘅。所以我屋企咧一直啊都用開呢個正宗嘅雲南老冰糖嘅，用料好乾淨嘅，一啲其他添加都冇嘅，就只有蔗糖同埋飲用水。最緊要係咧，而家一大罐啊，先29蚊8咋，到手足足3斤啊，平均一斤咧10蚊都唔使，一罐咧可以用大半年嘅啦。平時咧俾小朋友整個冰糖雪梨啦，定係俾老人家燉嘅銀耳羹啦，都係好清甜、好滋潤嘅。因為咧佢用嘅係精選嘅雲南啊高山產區嘅老冰糖嚟嘅，保留咗少量嘅鈣啦、鐵啦、鉀嘅微量元素，會比白糖咧更加之溫和嘅，老人家小朋友食起身咧舒服好多嘅。平時咧，我哋整紅燒肉啦、炒糖色啦，啲顏色咧又紅又靚嘅，而且咧佢唔會發苦嘅喎。平時咧沖杯冰糖水飲咧都係好正嘅。今次呢個咧用料又乾淨啦，味道又正宗嘅雲南老冰糖咧真係好抵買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街坊咧快啲拍翻單啦。